入邊所有嘅教義，如果我哋有一個教義，我哋希望唔喺聖經入邊嘅，相信就係地獄嘅教義，因為係好得人驚。但我哋唔能夠係忽視佢，唔能夠係唔去理佢，因為佢真真正正喺度聖經入邊，就算我哋唔理佢，佢都會發生。係耶穌基督親自教我哋，若果唔係耶穌基督親自教，相信我哋可能都唔會相信有地獄呢一回事，將會有一個永恆嘅審判。耶穌基督就係地獄嘅傳道人，係地獄嘅宣教士。佢用地獄係嚟到係警告我哋，要快啲悔改，要快啲接受耶穌基督。嗱，我哋見到聖經真係好多好多關於地獄嘅經文。嗱，我所揀選嘅經文只係喺度馬太福音入邊。馬太福音5章22節講咩啊？佢話凡向弟兄動怒，或者係鬧弟兄係蠢材嘅，難免地獄嘅火。喺度馬太福音5章29節，佢話如果你嘅右眼叫你跌倒，叫你犯罪，你不如將佢挖咗出嚟，好過係你全心進入，全個身體進入個地獄。你情願失去身體嘅一部分，好過全個身體係進入地獄。馬太福音5章33節話，如果你嘅右手叫你犯罪，叫你跌倒，你情願係砍咗佢，斬咗佢落嚟，失去你身體嘅一部分，好過成個身體進入地獄。呢個就俾我哋見到地獄嘅可怕，唔係話真係叫你斬咗你隻手或者挖咗你嘅眼，但係俾我哋見得到嘅就係地獄係好可怕，情願係失去身體嘅一部分，都唔好係成個人進入地獄。喺馬太福音7章23節經文又話，耶穌基督話，我明明白白嘅告訴他們說，我從來不認識你們，你們這些作惡嘅人，離開我去吧。離開耶穌基督去邊度啊？進入地獄。喺住馬太福音喺度馬太福音8章12節經文話，耶穌基督話有好多人會進入天國，但係亦都有好多人以為自己會進入天國，但係唔能夠進入天國。耶穌基督話呢啲人會被趕到外邊黑暗裏去，在那裏必要哀哭切齒了。如果你見到講黑暗嘅地方，都會話係外邊，因為點解啊？係離開神，唔喺神嘅裏面，係外邊，係黑暗嘅地方，要哀哭切齒。喺度馬太福音11章20至到24節，耶穌基督話，我喺好多嘅城入邊都行咗好多神蹟奇事，但係啲人都唔肯悔改。於是耶穌基督責備佢哋，話你有禍了，將來必墮落係陰間。喺度馬太福音13章41至到42同埋50節係我哋今日嘅經文，話俾我哋聽喺地獄係一個哀哭切齒嘅地方。馬太福音18章6至到9節，耶穌基督話，令到一個小子係跌倒嘅人，不如係將一個磨石掛喺佢哋嘅頸度，將佢哋抌入海度，好過要佢哋係被打入地獄。喺度第9節，將來呢啲人係會被打入地獄入邊。而喺度馬太福音21章43至到44節，耶穌基督話，神嘅國係賜俾嗰啲係能夠結出果子嘅百姓。佢話祭司長同埋法利賽人都唔能夠進入神嘅國，佢哋最後會得到係最後嘅審判。馬太23、24、25，耶穌基督反覆不斷咁提醒我哋地獄嘅可怕性。我淨係用咗馬太福音嘅經文，仲有咩啊？仲有馬可福音，仲有路加福音，仲有約翰福音。我哋見到真係耶穌基督講地獄係多過佢其他嘅教導。如果耶穌基督嘅教導關於地獄有咁多，會點樣影響我哋主日講道，或者我哋喺主日學嘅課程？我哋應該講多啲。但係而家嘅世代係唔中意聽地獄，
唔中意聽有關審判嘅信息。呢啲咁難以置信嘅信息關於地獄，如果唔係耶穌基督親口同我哋講，相信我哋都唔會相信。嗱，我哋見到經文講咗咁多有關地獄嘅information 俾我哋，我哋能夠得到有啲乜嘢嘅知識啊？我哋睇到地獄原來係有4點。第一點係咩啊？第一點係地獄係一個非常之痛苦、非常之折磨人嘅地方，係一個非常之黑暗，係完全冇光，而且亦都係冇希望能夠再見到光嘅地方。有好多時我哋去到或者經歷過有好黑嘅地方，我哋都希望有人快啲開燈，又或者我哋希望黎明快啲係來臨，太陽快啲出嚟。但係地獄係一個永遠你會見唔到光嘅地方。我話永遠見唔到。地獄亦都係一個係被火燒嘅地方，係好熱好熱，熱到不得了，而且呢個火係永遠唔會熄滅嘅。嗱，有人可能又會問噶咯，聖經又亂噏嘢啦，有火就有光噶啦。你試下以前嗰啲人都係冇燈嘅啫，點火噶嘛，係嘛？一點火咪有光咯，點可能有火冇光嘅啫？聖經又亂講嘢。我都同大家講，我以前係做好多實驗，我其中嘅實驗最中意做嘅就係做氦氣同埋氫氣嘅實驗。氦氣係 helium， 氫氣係 hydrogen。呢兩種嘅氣體係好有趣，你將佢係液體化咗，將佢 liquefy 咗嘅話，係好凍好凍嘅。零下200幾度，但係如果你係將佢燒嘅話，氫氣係唔會燒嘅，但係 hydrogen 呢個氦氣係唔會燒，但係氫氣係會燒。氫氣如果你係加埋氧氣咧，係可以燒着嘅。燒着咗嗰陣時，嗰個溫度係去到2000度啊，多過2000度，攝氏2000度。嗱，我哋喺廚房煮餸，通常你煲湯係幾多度啊？100度啊，攝氏100度已經煲到平拎嘭能啦，係嘛？你焗 turkey 啊，喺呢個復活節同埋聖誕節，你擺喺個焗爐度幾多度啊？350度焗到隻火雞都卜脆，2000幾度變咗咩啊？哇，真係蒸發咗啦，可能係嘛？但係你知唔知原來氫氣嘅火係發出好少嘅輻射，好少嘅光，喺日頭你根本睇唔到嘅。所以我哋成日都講我哋做實驗，如果突然間有個氫氣嘅火喺日頭咧，你就真係唔知點死啦。你都見唔到個火喺邊，你就係覺得熱。OK， 係好得人驚。嗱，我唔係話地獄個火係氫氣嘅火，我淨係話俾我哋聽，我哋靠自己嘅經驗話有火嘅地方一定有光，未必係正確。神能夠做到係有個地方叫做地獄，係好熱，但係非常之嘅黑暗，係好得人驚。喺度聖經入邊只有2次有人講到喺度地獄嘅感受係點樣樣。第一次喺度路加福音16章24節，話財主同埋拉撒路，我哋見到呢個財主佢喺度呢個陰間，佢好熱，好辛苦。佢同亞伯拉罕話，佢話求你搵人係俾啲水沾喺我條脷度，只需要有啲水喺我脷度涼一涼，我已經好開心啦。我熱到好緊要，我好痛苦。呢個係第一個。第二個喺度聖經入邊重複咁出現，話地獄係會一個點樣哀哭切齒嘅地方，係非常之痛苦。地獄絕對唔好玩，唔係好似我頭頭話嘅嗰個女仔話地獄好好玩。地獄一啲都唔好玩，喺外邊係離開神，係一個非常之幽暗、非常之熱嘅地方，非常之嘅恐怖。除咗呢個地獄係一個折磨人嘅地方，係好痛苦嘅地方。第二點我哋見到嘅係一個身體同埋靈魂都一樣被折磨嘅地方。我哋知道一個人係有靈魂同埋身體，
當一個人死咗之後，個靈魂就會離開咗個身體。咁個靈魂會去邊啊？如果係接受主嘅人，就會個靈魂係與神同在，與主同在啦。唔接受神嘅人呢，個靈魂就會去咗陰間，就係頭先所講係呢個財主去嘅地方，係會有係靈魂受到係煎熬，係一個暫時嘅地方。但係唔單止係靈魂受到煎熬，頭先我同大家分享咗約翰福音第5章話俾我哋聽，每個人都會復活嘅，信神嘅人唔信神嘅人都會復活，信神嘅人唔信神嘅人都會有一個永恆嘅身體，永遠嘅身體。一個信神嘅人嘅永遠身體就會永遠係與神同在，好快樂。一個唔信神嘅人就會有個永遠嘅身體喺地獄，永遠咁係受折磨。我哋而家呢個身體呢，唔經用噶，喺地獄啊！你唔好講2000度啦，300度都頂唔順噶啦，溶咗噶啦，化咗噶啦，所以會有一個永遠嘅身體嚟到承受永遠地獄嘅折磨。喺度馬可福音9章48節。話在那裏是蟲是不死的，火是不滅的。在那裏係邊度啊？地獄係蟲不死嘅地方。點解蟲會不死啊？一個人死咗，葬咗喺棺材入邊，有屍蟲咬個屍體。當啲肉全部係食晒之後，屍蟲仲有冇食物啊？冇食物啊，屍蟲都死埋啦。但係如果我哋有個身體係永遠唔能夠消耗嘅，嗰啲蟲係永遠係能夠係蠶食我哋，呢個就係講俾我哋聽，蟲不死，火不滅呢？火係要有原料先至能夠繼續燒，燒到變咗棚骨嗰陣時，仲有冇得燒啊？冇得燒啊！但係如果我哋嘅身體係永遠永恆嘅身體，一直都有火喺度燒。地獄係一個蟲不滅，係一個蟲不死、火不滅嘅地方。所以喺度馬太福音10章24節，耶穌基督話俾我哋聽，你唔好怕只能殺死身體嘅嗰個，而唔能夠殺死靈魂。你要怕嗰個可以將你嘅靈魂同埋身體都墮入陰間嗰個，就係神。我哋見到地獄唔單止係一個好痛苦嘅地方，唔單止係一個身體同埋靈魂都係受到折磨嘅地方，而且係有一個唔同程度嘅懲罰嘅地方。喺希伯來書10章29節話，何況人踐踏神嘅兒子，將那使他成聖之約嘅當作平常，又褻慢施恩嘅聖靈，你們想他要受嘅刑罰該怎樣加重呢？原來喺度地獄入邊有唔同嘅懲罰嘅，有啲重啲，有啲輕啲，但係最輕嗰個都已經係非常之恐怖。呢度經文講，有人拒絕福音，拒絕耶穌基督，褻瀆聖靈，佢哋嘅罪係更加大。喺度天堂有唔同嘅賞賜，我哋知道，原來喺地獄一樣有唔同程度嘅懲罰。喺度馬太福音11章24節，耶穌話，但我告訴你們，當審判的日子，所多瑪所受的比你們還容易呢。耶穌基督話，同城入邊嘅人話，我喺你哋嘅當中，你哋有足夠嘅亮光，但係你哋仍然唔悔改，所以你哋嘅罪係會大過所多瑪嘅罪。而喺度路加福音12章47至到48節，經文話，僕人知道主人嘅意思，卻不預備，又不信他的意思，那僕人必多受責打。唯有那不知道的，作了當受責打的事，必少受責打。因為多給誰，就向誰多取；多託誰，就向誰多要。得到亮光越多嘅人嘅懲罰係越大。有兩個人犯嘅罪可能係一模一樣，但係一個人係有好多亮光，另外一個人係冇亮光。呢個有亮光嘅人所得到嘅懲罰係會係重好多好多倍。有一個神學家話，佢話地獄有唔同嘅等級嘅懲罰，由一個等級去另外一個等級，哇，真係差天淵之別。
一個罪人喺度地獄入邊，佢係願意將所有嘅嘢都放棄，只求咩啊？換取一個等級輕啲嘅懲罰。呢一個就係地獄嘅恐怖性。地獄唔單止係折磨人痛苦，唔單止係身體同埋靈魂被折磨嘅地方，唔單止係一個唔同程度審判嘅地方，亦都係一個永遠被審判嘅地方。有好多時我哋有苦難都能夠熬得過去。點解能夠捱得過去啊？當我哋知道係有盡頭嘅時候，我哋能夠捱得過去。但係你諗下，如果一個人喺地獄入邊，知道係永遠係唔會止息噶啦，呢啲折磨，我相信呢個心情係非常非常之嘅困難。喺但以理書12章2節，我哋啱啱讀完但以理書，經文話：睡在塵埃中的，必有多人復醒，其中有得永生的，有受羞辱永遠被憎惡的。有人係得永生，永遠與神同在；有人係永遠被憎惡喺地獄入邊。呢節經文同埋馬太福音25章46節係好相似。這些人要往永刑裏去，在那些義人要往永生裏去。呢度我哋見到有個好強烈嘅對比，係永生同埋永刑。呢個係聖經嘅教導。咁點能夠係逃過呢一個地永遠嘅刑罰，永遠喺地獄入邊？猶大書第7節話俾我哋聽咩啊？喺地獄係有永火嘅刑罰，有永火嘅刑罰。猶大書13節咧話俾我哋聽，有墨黑嘅幽暗為他們永遠嘅存留。聖經真係非常之嘅一致。我哋見到呢個地獄就係點啊？我頭先所講係永遠嘅黑漆一片，係永遠嘅火刑。仲有好多其他嘅經文都話俾我哋聽，係一個永遠嘅懲罰。以賽亞書66章，馬太係18，馬可係9章，另外帖撒羅尼後書係1章，仲有啟示錄14同埋啟示錄20章。地獄真係一個非常之恐怖嘅地方。喺結束嘅時候，想同大家睇睇我講咗一啲好得人驚嘅嘢，講咗地獄係點樣樣。但係如果我哋知道耶穌基督自己對地獄嘅教導係有幾多嗰件事，我相信我哋就會話我哋係應該要講多啲。我哋見到地獄咁恐怖，我哋應該有啲咩回應？第一點，我哋自己係準備好未？喺馬太福音22章，耶穌基督係講到另外一個比喻，係講到有一個王，佢係有一個婚宴，係請咗好多人嚟，但係佢發覺原來有一個人係冇着到禮服，於是佢問佢點解，呢個人答唔出，於是王就派佢嘅僕人將呢個人綁手綁腳綁住咗，然後將佢拋到外邊黑暗嘅地方。嗰個人點啊？在那裏哀哭切齒。有一次俾我哋見到呢度係一個地獄哀哭切齒，好明顯係地獄。有好多時我哋可能以為我哋係得救，但係喺神嘅面前，可能耶穌基督話唔好叫我主啊主啊，我從來唔認識你哋。呢個要好小心。我哋自己要 make sure 我哋自己真係真正清楚，係認罪悔改喺神嘅面前，係一個真正得救嘅人，而唔係淨係我哋自己以為我哋自己得救。第二樣我哋要係做嘅係咩啊？係我哋有冇去勸人嘅心？喺哥林多後書5章11節話：我們既知道主是可畏的，所以勸人。我哋見到地獄原來係咁恐怖嘅地方，就迫使我哋係要係向人傳福音，去勸人。點能夠係逃過呢一個地獄嘅審判啊？我哋見到上兩個嘅比喻，要成為耶穌基督嘅寶藏，成為耶穌基督嘅珍珠，因為佢為我哋拋棄一切，放棄一切。我哋所要做嘅係真真正正
認罪悔改嚟到接受佢。我頭先講過，每秒鐘就有2個人死亡，係我頭先開始講到而家，已經係有5000幾個人死咗。就喺我講到呢段嘅時間真係非常迫切㗎。呢個網係不斷咁向岸邊行緊，呢個時間係越嚟越短啦，距離最後嘅審判。所以我哋真係要係迫使我哋向我哋身邊我哋愛嘅人，我哋嘅親戚朋友未信嘅人嚟到傳福音。願神祝福佢自己嘅話語，讓我哋一齊低頭禱告。主啊，我哋感謝你，感謝你俾我哋馬太福音第13章嘅比喻，唔單止見到你係為我哋拋棄一切，放棄一切，因為我哋係你嘅珍珠，係你嘅寶藏，但係亦都俾我哋見到我哋係好需要接受你。當我哋唔接受你嗰陣時，就會係面臨地獄嘅審判。呢一個網已經係越嚟越近岸邊，呢個審判嘅日子係越嚟越近。願我哋每一個人都能夠係首先第一係真正係清楚自己係清楚得救，係一個蒙你喜悅認罪悔改嘅人，成為你嘅兒女。第二點就係我哋要真係迫切咁向我哋身邊嘅人係嚟到係傳福音，因為地獄真係非常之嘅可怕。我哋感謝你，願你都係繼續祝福我哋喺度呢個2019年新嘅一個學期新嘅一個主日學同埋新嘅講道嘅一個系列。我哋咁樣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而求，阿門。